真係黐線嘅話，上位30萬喺珠海市區買到別墅喎，仲要帶埋鄭州手，你敢信？家陣咧就去實現別墅裏面撐旗啦，前花園3個房，所以全贊助俾到我哋啊！你睇下前屋精裝修都係有埋啦。咁阿媽同埋阿嫂咧都有煮飯啊，老豆咧同埋啲 friend 咧都要打麻雀，正到飛起啦！有啲人聽咧10個人開 party 都冇問題啊！呢邊咧就帶埋個長輩房俾到我哋啊，連 lift 咧都有埋啦啊！後花園咧租咗70個平方，住喺度呢啲咧要享受生活啦。咁呢度咧上下3層俾到我哋啊，有埋地下室㗎。我最中意咧就係中空大客廳啦，8米高嘅挑高，彰顯你嘅身份地位啊嘛。樓下商場商業開嚟晒，衣食住行咧完全冇問題。各位見呢度係精裝熱樓啊嘛，買咗之後咧都唔使擔心爛尾啊，並且咧每間房咧真係做到方方正正啊！你睇下呢度幾寬敞，5個套間啊，一家大細住都冇問題。仲要帶埋大陽台啊，中意種花花草草嘅朋友咧一定冇錯過啊！呢度咧30萬首期再輕鬆攞低啊！並且呢個衛生間咧都係做埋浴缸嘅吓。咁呢度咧依蘭中山就有間啫，個人臉色不同啊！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下邊留言我發詳細資料俾你望望啦。